Hello，大家好，我哋係今年嘅校園推廣大使，歡迎嚟到今次嘅校園追蹤。我係鄧可盈，我係黎卓友，我係林康橋，我係羅卓瑩。今年我哋加入咗一個新主題，就係校園追蹤啦。校園追蹤係一系列有關同學生活中體驗到嘅品行強項短片。而今集我哋就會追蹤喺校園入面，同學體會到對美麗和卓越的欣賞呢個價值觀嘅體驗啊！對美麗和卓越的欣賞係指發現同讚賞生活中無處不在嘅美好事情，例如去內在及外在。例如，我好欣賞我媽咪，因為佢好靚女。可盈唔可以咁㗎，我哋都要欣賞下人哋嘅內涵㗎。我好欣賞我媽咪，因為佢喺我唔識做功課嘅時候，好有耐心咁樣教我。咁就啱啦，我哋唔應該只係欣賞人哋嘅表面，都應該欣賞佢哋嘅品質同埋素養。講咗咁耐，我哋事不宜遲，一齊聽下同學仔嘅分享啦！你喺日常生活中欣賞啲乜嘢啊？我哋欣賞聖保祿天主教小學嘅全部老師，因為全部老師都好細心咁教我哋，佢哋仲係喺課堂上同我哋玩遊戲，令到課堂更生動同埋有趣。多謝大家。喺生活中欣賞啲咩啊？我喺生活中欣賞到身邊嘅有一位朋友，令平凡嘅日子會變得有啲唔同。佢總會記得同我分享路邊嘅花、便利店新上架嘅零食有幾好食，仲會指住傍晚嘅天邊叫我一齊睇。當我遇到困難嘅時候，佢會坐低同我一齊諗辦法。有佢喺度，煩惱就會好似少咗，日子亦都多咗一份講唔出嘅愛。你喺生活入面欣賞啲咩嘢啊？我欣賞農夫叔叔每日咁樣悉心耕耘每一個農田。你喺生活中有冇對美麗和卓越嘅欣賞嘅體驗啊？有啊，我好欣賞風紀姐姐，因為佢哋會手持鐵杖。哇！同學仔都體驗到好多有關對美麗和卓越嘅欣賞呢一個價值觀喺日常生活中嘅趣事啊！唔知你哋又有冇體驗過對美麗和卓越呢個欣賞嘅價值觀呢？我哋下集再見，拜拜。